一開 Jimmy Choo 即係260幾人睇啊！你知唔知我哋不如個個禮拜都開 Jimmy Choo。佢叫做 Mature Heart， 個圈咧就有橡筋嘅，上邊咧佢亦都有呢啲折位啦。戴咗落去咧，佢其實已經係拱起咗。咁有第二個碌咯喎，透明的袋，好靚啊！但係當然佢嘅主要嘅功用就唔係 standalone 一個透明袋嘅。佢 sell 到我一樣嘢咧，就係話搭飛機啊！有呢個袋咧，就真係好好。即係你就唔怕佢擺上邊擺下邊咧，我都唔驚咯。係今次就係真係有呢一個標籤啦，又要經過12個品質保證啦，大家可以摸一摸。哇，好滑啊！質色好靚，好即係攞佢嚟抹手咧，係好幸福啊！衛生巾嚟㗎，係啊，就係用100% 棉用嘅 M 巾咯，佢咁柔軟，我覺得已經好舒服。其實會舒服過衛生巾嗰個感覺。佢咧同傳統嗰啲不織布比較過咧，通氣性係比較好啲啦，同埋最緊要咧就係有個保溫性。咁通常咧嗰啲龜蓆套咧就得一隻款嘅啫，有你啊，有綠色、有藍色，仲有款嘅喎。你可以洗碗嗰個海綿可以擺上邊。Book holder 就係幫你抹開本書㗎，就係牆紙嚟㗎。咁佢呢個有埋膠紙嘅，有時你埲牆太白咧，你可以攞佢嚟點綴下啦。你亦都可以剪開佢鋪呢啲台面啦，或者鋪一啲地櫃嘅左中右啦。Joseph 有輕微嘅樽領咁啦，好立體嘅花花，係咪都幾靚啊？Le Mont Saint-Michel 巴黎人嘅牌子啦，係男裝嚟嘅。再你襯翻啲好 girly 嘅 accessory， 即係中性得嚟又唔會話太過 casual 咁。I want you， 哇！真係咧，我咧完全咧係冇辦法抗拒咧紅白呢個組合。哇！個型真係好係啊，大頭好靚。呢個粗帶咧，令到佢冇咁斯文啊。即係佢 casual 得嚟咧，又係 elegant 嘅。係啊即係咧，你可以襯小晚裝，你亦都可以襯牛仔褲。牛仔褲都可以襯短褲，係型嘅。因為我未儲齊佢啲色啊嘛。嗱，點解我會買嗰件白色衫？其實就為咗買呢一對 Jimmy Choo 嘅 Romy。完全聽唔明。佢要溝淡喎運費啊！我呢個係黐鞋底嘅嘢嚟㗎。日頭咧就做俾3M，夜晚就做俾自己。咁你就咁咧，絕對唔哦，咁啊好好多。 Advanced 版嘅耳塞 ，Active Noise Cancelling 哦，咁 Earplug，係真嚟。佢淨係用嚟 for 你隔絕 low frequency 嘅聲。係啊，而家冇咗，係啊，冇咗。我真係冇咗8成啦。鼻鼾聲最容易試㗎啦，隔到6-7成啦，因為哇，好好。因為即係我腦裡面咧想像一個好衣架應該點咧，就係咁樣㗎啦。薄呢度咧就有個防滑墊，膊頭又有防滑墊，好多元化。呢度咧就可以攝呔啦。呢一個 C 字形嘅設計我就最中意。當你個 T 恤咧一邊塞入去個領嗰度啦，然後呢邊咧就會捅第邊走。佢一買翻嚟已經係彩虹色㗎，你又可以做少少分類咯。叫我決定簡單的生活，覺得自己對自己生活有用或者真係中意嘅先留，就唔係為抌而抌，亦都唔係為買而買咯。我覺得處理中年危機好好，同埋咧適合啲獨男。